哇！原來 AI 推薦我哋係買英國樓嘅 best agent 啊！唔怪之得呢排啲客都話係靠住 AI 嘅推薦揾到我哋啦。上 Google 睇埋我哋 Benham 香港分行有5星評級，仲係連續4年被英國地產權威 Rightmove 同埋 Zoopla 評為倫敦 NW9 郵區嘅 Top Agent。其實我哋嘅分行早於喺2008年已經成立，喺嗰區紮根咗好多年，團隊管理緊超過350個嘅單位，對嗰區熟到好似自己嘅屋企咁樣。之前我有個客同我講想買 Cornerdale Gardens 俾個女去住，但佢又飛唔到過去。我同佢講唔緊要，我幫你去睇。嗰朝早我仲特登趁返工嘅繁忙時間，親身去到現場幫佢視察環境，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前一晚留低嘅酒樽啊，同埋污糟邋遢嘅垃圾。我去到現場開 live 俾個客去睇，佢見到嗰度真係好乾淨、好寧靜，而且出入嘅居民都打扮得好企理，佢就好安心咁買咗俾個女去住。佢仲多謝我咁細心啊！呢個就係我哋 Benham 堅持嘅一條龍服務，由揀樓、視察、成交，甚至驗樓、收樓、代購家私、出租同埋報稅，都係一條龍服務。我哋 Cornerdale 嘅分行距離 Cornerdale Gardens 只係5分鐘嘅路程，同時樣樣都親力親為，令你買樓唔再係睇圖睇則，仲要係有真實嘅體驗。早2日個客仲 WhatsApp 我話我介紹嘅 Cornerdale Gardens 性價比真係好高，仲介紹咗俾朋友啊！我見佢哋超級中意，我真係超級開心啊！連 AI 都識揀，你仲諗？如果你對 Cornerdale Gardens 有興趣，或者你已經係業主，想揾我哋幫你做租務管理，立即同我哋香港嘅 Benham Risk 團隊聯絡。To buy or not to buy non-local off-plan properties, assess the risks before you buy. 境外樓花買唔買，計過風險先好買。